各位觀眾，咁 Kevin 依家咧就嚟到咗觀嶺嘅21座15樓拍攝我哋呢個218方4+1嘅呢個戶型啦。咁呢度門口咧都係有一個獨立嘅思響嘅一個空間，贈送俾你可以使用嘅。咁呢個示範單位佢係有改動嘅，交付係無批。咁如果你想買大單位，想睇高爾夫球景觀嘅話咧，呢個戶型可以嚟睇一睇。後續嘅話，根據你自己嘅個人喜好，再去打造屬於自己嘅 dream house。咁呢度入戶嘅話咧，係有一個玄關位，咁就可以做啲鞋櫃啦，或者係一啲日常嘅跑步機呢啲等等健身器材都可以放喺呢度嘅。咁入到嚟呢邊嘅話咧，就有我哋嘅左手同右手兩邊嘅一個功能區分啦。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客廳、會客區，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私人嘅一個休息區。好啦，過到嚟呢邊可以望一望，餐廳同客廳連埋一齊，打造一個全景 L 型嘅咁樣一個佈局，圍繞住我哋嘅一個高爾夫球去打造嘅。咁呢度咧正對住就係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嘅一個景觀啦。佢係可以做到三面都有景㗎啦嚇。呢個下邊就係我哋嘅高爾夫球。咁以及我哋呢邊過到嚟，呢度有一個茶室。呢個茶室又可以望到高爾夫球景。我哋可以講到，同時咧，我哋仲可以除咗望高爾夫球景個景觀之外，仲可以望我哋小區嘅景觀，以及我哋嘅網球場啦，或者我哋嘅會所呢啲等等嘅，都喺呢邊嘅，以及游泳池都可以望得到小區嘅園林景觀。好啦，呢個係茶室。咁過到嚟呢邊，仲有我哋嘅一個大露台陽台，嚟推出嚟俾大家睇睇。大露台，哇！呢個景觀望出嚟，可以坐喺度，又可以睇下景觀，諗下嘢，翻牛竇都好舒服。望住高爾夫球，呢個高爾夫球嘅一個空氣質量係非常之好㗎啦。咁過到嚟呢邊呢，就我哋嘅一個餐廳啦。咁以及呢邊有一個客房，就可以俾到我哋一啲朋友仔啊嚟到呢度玩下，或者你嘅親戚朋友嚟呢度想需要一個住嘅，咁呢度可以滿足。呢度有一間房，咁呢間房佢係做咗一間套房嘅設置。呢度入去係洗手間，呢度係一間套房，咁就乾濕分離啦、坐廁啦，以及我哋嘅洗手盤啦、刷牙嘅都喺度。呢度係一間套房，咁唔用嗰陣時咧可以關起嚟。咁現場嘅話咧，佢就做咗一種風格，就係裝修嘅。咁如果係你收樓之後，你唔中意佢呢種去改動又得，或者係一比一 copy 翻佢嘅一個風格咁樣嘅設計又 OK 冇問題。咁現場呢度咧，除咗做咗我哋嘅一個嵌入式嘅一個烤爐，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又係一個 L 型嘅，洗切烹飪同埋我哋嘅嵌入式嘅雪櫃。呢度出去仲有一個生活陽台。218方呢個陽台可能會細咗少少，唔係顯得好大氣。呢個廚房嚇，咁呢個咧就我哋嘅一個功能上邊嘅區分啦。呢邊就我哋嘅一個餐廳客廳，咁我哋嗰邊咧就我哋嘅一個休息區。休息區呢邊咧就做咗房間。咁入門呢個位置，除咗呢度多咗一個呢度仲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可以滿足晒我哋嘅一個客人嚟到嘅一個方便。客人咧，我哋過到嚟呢邊就我哋嘅休息區啦。咁呢邊咧就做咗有兩間房，一個書房嘅咁樣一個佈置啦。咁我哋可以先由呢邊開始。呢邊佢就做咗兩個細細地嘅床，就俾一啲小朋友啊，或者係你有兩胎嘅咁樣一個屋企嘅家庭去滿足。呢邊係一個東向嘅景觀，望出去又開揚，採光通風都可以，無遮擋。但係咧就唔知未來呢度下邊有一塊地，唔知後期會唔會有其他建築物。但係暫時目前為止咁樣嘅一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睇住我哋嘅南外環啦，咁過到去嗰邊上到去就我哋嘅新中大橋，可以直踩去深圳翻香港或者去其他城市，例如話廣州、東莞咧都 OK 冇問題㗎嚇。
咁呢度咧就有一間書房嘅佈置啦。咁毛坯嘅話狀態，咁你可以根據你嘅家庭需求、生活習慣去打造呢間房。呢度咧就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入門嘅呢個位置，佢係做咗一個遮擋，就有一個即係私隱性。咁衣櫃咧就做咗呢一排過去。咁同樣佢係圍繞住 L 型咁樣一個窗，咁係可以望到我哋高爾夫球嘅一個景觀，以及我哋下邊嘅別墅群。下邊仲有啲別墅，都係我哋觀嶺自己小區嘅別墅咁樣嘅景觀。咁過到嚟呢邊咧就套房入邊嘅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咧佢係做得比較大，而且咧佢仲做咗一個浴缸。喺度浸下浴，望下城市景觀。呢邊就做到淋浴嘅，呢邊就刷牙、洗手、洗面台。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觀嶺218方咁樣嘅一個佈局，以及咁樣嘅一個景觀。唔知香港嘅朋友仔會唔會中意呢個戶型或者咁樣嘅一個景觀啦？如果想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約 Kevin 翻嚟實地考察下。好啦，咁我哋拍攝完呢個觀嶺嘅一個所有在售嘅一個戶型啦，咁就有我哋一個89方、98方、108方、120以及呢個218。呢個218咧，佢就總價就係圍到360萬到400萬之間嘅，係毛坯嘅一個狀態出售。咁如果你收樓時候咧，就可以根據你自己個人嘅 style 去打造中意自己嘅一個 dream house。好啦，咁我哋總結翻呢個樓盤啦，我哋揾個位置嚟坐坐。觀眾朋友，咁我哋呢一集咧就拍攝咗我哋觀嶺218方嘅一個產品啦。咁我哋上一集就拍攝咗觀嶺嘅兩個細則，同埋兩個有景觀嘅稍微大少少嘅方數，例如話我哋嘅89方同埋98方。咁個人會建議推薦你哋會買24座嘅89方同埋98方呢兩個細則嘅，因為咧佢有咁樣嘅一個景觀，可以望到我哋海濱片區啦、別墅群啦以及山景。11000、12000之間咁樣一個價格，喺呢個地理位置嚟講，我覺得會非常之唔錯嘅。因為咧觀嶺呢個位置，佢周邊有我哋嘅富逸城嘅一個商圈、遠洋商圈，都係5到8分鐘咁樣一個車程，可以滿足晒你嘅日常生活所需，以及我哋嘅長江市場，同埋咧佢隔離仲有一個博愛路，以及我哋嘅南衛環，可以無縫咁連接我哋嘅新中大橋啦，或者我哋嘅港澳高速，咁1個鐘可以直踩翻到香港嘅。咁呢個咁樣嘅一個配置，我覺得係非常之啱晒我哋嘅港人翻到嚟中山呢邊置業嘅咁樣一個日常嘅需求嚟嘅。除此之外，想要追求景觀嘅，我哋嘅23座嘅108方馬上即將要加推。23座會比24座嘅108方呢靚仔少少，因為景觀性望出嚟冇2座咁樣嘅一個流動會遮擋你嘅視線，所以23座喺小區中間108方。個人會比較推薦，但係價格方面咧有景觀，所以會高翻少少，圍到13000到15000之間。同時24座仲有少量嘅120方可以揀得到㗎啦嚇。OK， 如果想睇觀嶺呢個樓盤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Kevin 或者係隨時翻到嚟呢度實地考察，睇邊套買邊套都可以約 Kevin。咁 Kevin 咧會專人專車免費接送嘅嚇。好啦，今集嘅影片就到呢度。如果覺得我嘅影片對於你嘅置業路上有幫助嘅話咧，可以 follow 翻、訂閱翻我嘅 channel，咁樣咧就唔會錯過下一集嘅精彩影片。今集嘅視頻內容就到呢度。